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咧做嗰個手工咧就係叫做花藝桌面嘅套裝，係用超輕黏土做嘅。咁我哋預備嘅材料咧就係首先係要有超輕黏土，我預備咗呢幾隻色啦。跟住咧就有個尖嘅鉸剪仔，咁我哋到時要用嘅。咁個工具咧就係嗰個黏土用嘅黏土棒同埋一個戒刀。咁跟住仲有個就係白膠漿，同埋就係保鮮紙。咁另外我哋就預備咗一套咧，就係桌面鏡，就係橢圓形嘅，佢有個座嘅。咁我哋啲材料預備好晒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嚟做一個嘅小花朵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啲黏土出嚟。咁我哋就首先係黃色啦，因為今日都係想做一個太陽花仔嘅。咁黃色可以做花瓣啦。咁跟住咧綠色就係做葉嘅。咖啡色咧就係做個花心，但係因為咧就啲色咧，我自己本人就覺得會係鮮啲。咁我哋自己都可以溝一溝咧，就係話可以用翻墨綠色咁嘅形狀嘅嗰個顏色。咁我哋就首先剪咗佢出嚟先啦。咁而呢一啲嘅黏土咧，有啲咧佢有啲水分喺入邊㗎。咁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就會搓一搓佢先。等佢入邊嗰個黏土咧，我哋係要平均翻先，同埋冇晒嗰啲水氣啊嗰啲啦。我哋捽勻咗佢先。好啦，捽勻咗佢之後，我再加少少黑色。深淺度咧，其實都係要睇翻你哋自己覺得嗰隻葉嘅顏色，你係想要太深啦、太淺啦，定係點樣？咁我哋就一路咁樣捽啊！你會望到咧，呢一度咧已經係有啲黑色出咗嚟嘅。咁我哋就一路要捽勻佢嘅要。咁啊，睇下自己覺得嗰隻顏色深淺度啱唔啱自己。咁而呢一個黏土咧，佢係好輕嘅，咁所以我哋唔使話十分用力嘅。最主要咧，都係佢可以將啲顏色溝勻就得㗎啦。咁又可以用呢一個方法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呢個綠色都夠㗎啦，咁你就可以用保鮮紙包啦。咁如果唔夠嘅，等陣可以再加啲黑色去包都得。咁你哋首先咧就要將啲顏色包好佢先，保持翻佢嗰個濕潤度啦。咁啊，包起佢先，包翻實佢。好，做花心嘅時候咧，呢個咖啡色，咁睇下你自己覺得啦。如果你又覺得佢，我都係中意呢一個色嘅，咁你就唔使溝啦。如果你話唔係嘅，我都想要再啡少少、再深少少嘅，咁你又可以再加少少黑色。咁我又再加少少啦。同埋呢啲顏色咧，如果你做完之後咧，佢係會比你而家做起嘅，佢又會再深色嘅。乾咗之後，有啲如果咧話手指咧會咁樣撳會好攰啊好剩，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雞髀位呢個咧手指就咁樣去搓翻佢，接翻佢過嚟，搓翻完佢。咁我哋又係揾保鮮紙包翻佢。咁我哋如果啲色齊晒咧，我哋就開始睇下做邊一個先，然之後先至做晒，我哋就可以做一朵花朵，砌翻好佢，都係咁樣包嘅啫，隨意。好啦，咁我哋啲色溝完之後咧，我哋而家開始咧就要做花瓣啦。咁我就會攞個黃色出嚟。嗱，我哋首先唔好攞到咁多先，因為始終咧攞得太多，你唔係做得快咧，有陣時嗰啲黏土咧就會好快乾。咁又係同一道理啦，又係咁樣，我哋又要搓勻佢先。就算佢係我哋冇溝色都好咧，我哋啲黏土都係要搓一搓佢先，等佢入邊嗰啲空氣啊嗰啲，我哋可以褪翻出嚟先。當我哋整完呢一個咧，都係要用翻保鮮紙。每做一次，我攞幾多出嚟，剩翻嗰啲咧，我哋就要用保鮮紙包翻佢，唔使多話係包嘅啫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做花瓣，我哋要幾多朵咧？我哋就首先做幾多就攞幾多出嚟，嗰個都係包翻喺度。嗱，我哋攞呢一粒珠仔，大約
0.5 cm 到啦。其實尺寸冇所謂㗎，大家按翻自己需要，可以做大朵細朵。跟住我哋整咗個淚珠形之後咧，用呢一個黏土棒，我哋放喺呢一度，尖嘅就尖咁樣碌。咁呢個咧就係大朵啲嘅，咁我哋就得㗎啦，可以咁樣已經做完一個。因為我哋等陣會用個花心咧去托起佢嘅。嗱，我哋做完呢一個之後咧，我哋攞啲紙巾啦，任何紙都好，即係最好就紙巾啲索水啲，即係可以俾佢攤乾。我哋就捻一捻佢巢嘅，放喺度。將呢啲花瓣做好，我哋就咁放，好普通咁樣放得㗎啦。然之後我哋就先至再做第二塊，又係咁樣，唔一定話要每一瓣咧都要一模一樣嘅尺寸，唔使嘅。咁我哋就咁樣碌呢個搓到呢一個咧水滴形或者淚珠形啦，我哋就咁樣握落去，左右咁樣碌兩下。粗又冇所謂。嗱，我做咗10朵花瓣之後咧，我而家就用個花心，我哋做咗朵花先。咁我又要包翻佢，擺埋一邊啦。跟住我頭先就溝咗咖啡色嘅，咁而家我攞出嚟啦。咁因為我哋而家咧係啱啱做起咗，佢仲有個黏性嘅。咁所以我哋就唔需要用白膠漿住，我哋而家點樣去砌咗隻花出嚟嘅啫。嗱，我哋攞出嚟嘅時候都係要黏下佢先，搓一搓佢。咁我哋變咗一粒好似細嘅朱古力豆咁啦，我哋唔剪佢住，我哋就加下黐啦。因為我哋做咗啲花瓣，佢仲係黏性嘅時候咧，大細隨意咁樣去黐住佢，咁佢就已經黐到噶啦。咁你呢啲位置咧，你到時自己可以整佢形態啊，彎啲啊，窄啲、長啲啊都得。就算撳扁咗都唔緊要嘅，都可以自己再做過，再黏翻佢。嗱，整咗一個第一層先。我今次就係做2層，其實你哋咧都可以做3層啊、4層都得嘅，但係就唔可以話咁大塊啦，就細塊啲，由細至大咁樣做咯。好啦，我哋咁樣砌完之後就卡啦砌啦。咁呢度咧啲花冧啊、花瓣嗰啲咧，你哋自己可以自己再收齊佢啦，或者你想點樣移動啊、做咩形態啊都可以嘅。跟住我哋做完呢一個嘅花瓣同埋個花心之後，我哋要剪一剪佢啦。我哋就用細膠剪仔啦，尖嘴嗰個，細力。我哋隻手指咧就唔好一度撳住佢嚟剪，因為佢好輕嘅呢個黏土。我哋第一朵咧大約就咁樣做完㗎啦。咁啊做完一朵先。好啦，我哋頭先做完個花之後，我哋而家就做樹葉啦。嗱，樹葉咧，我哋都係攞翻頭先我哋溝咗嘅綠色，又係攞出嚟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好似係濕濕地咁樣，我哋都係要搓一搓翻佢先，搓翻佢嗰個柔軟度先。然之後我哋就攞少少出嚟。樹葉咧就睇翻你哋又係做幾大朵啦。咁今次咧我哋搓咧都係淚珠形，但我哋今次就要頭尾尖嘅，大朵細朵冇所謂嘅。嗱，我哋知道。搓到頭尾尖，好似攬物咁之後咧，都係用翻頭先我哋呢一個嘅黏土棒呢一個，我就會喺中間呢一個位尖嘅係呢一個位啦，你自己因翻就咁樣撳一撳佢，咁佢就會形成咗頭尾都係尖。咁我哋就咁樣再推一推佢，係個棒咁樣轉一轉，咁你兩邊左右就會闊啲，一路咁樣轉，咁佢就變咗一個攬物咁樣噶啦。咁你可以咧。咁樣彈翻佢出嚟，反翻轉去做葉脈亦都得，又或者你喺翻呢一邊做，亦都冇所謂。咁我就會咁樣彈翻出嚟之後咧，反轉去就會用翻呢一個呢個戒刀膠嘅呢個我哋嘅黏土，
咁你就咁樣界翻佢個葉脈出嚟，唔使咁大力嘅，因為佢個黏土咧始終都係濕濕地，佢會黏住嘅。我哋輕力界。如果覺得淺咧，可以再界。好啦，界完之後咧，我會喺呢啲位嗰度咧，再推一推入嚟。其實啲形態咧都係自己諗睇下點樣做嘅。好啦，我哋第一頁咧就做完㗎啦，又係咁樣。你可以整咗彎佢先，然之後我哋可以放埋喺呢一張廁紙嗰度，咁樣嚟攤乾。由佢咁樣彎形又得，或者你就咁平排鋪喺度又得，隨意反轉咗亦都得嘅。咁我哋就做都係要做多幾朵啦，8至10朵到啦咁。然之後我哋先至可以砌喺我哋頭先嗰個鏡面嗰度嘅。咁而家我就會做一個咧，就係花冧仔嘅。咁我哋都係要做翻啲花瓣出嚟先啦，都係黃色先啦。咁我就會貪快啦，我就唔想再又打開保鮮紙又再黐又再收，我就咁樣啦。可以長啲，因為我哋嗰個我攞翻一個啦。嗱，如果大家覺得好似保鮮紙咁又開又閂咁嘅攞咧，你可以好似我咁樣，但係就要快啲咯。嗱，個花冧大細就隨意啦，咁我就做咗8塊先啦。嗱，我做完之後咧都係要包嘅，留翻下次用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攞呢一個花冧啦。嗱，呢個花冧咧，我哋就搓完得㗎啦，就唔需要話等陣去剪啊或者點樣，你可以做少少橢圓都得。當我哋整好咗之後，呢粒朱古力咧，我哋就咁樣包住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整完咧，就多一個花冧仔啦。好啦，我哋呢嗰啲花月製成品咧，我哋做好咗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就攞呢一個桌面鏡嘅套裝出嚟，你哋咧就應該係會有呢一塊鏡啦，同埋佢仲有個座嘅。咁而呢一塊鏡面咧，佢有個膜嘅，我哋首先搣咗佢出嚟。又或者你唔搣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將啲花仔砌喺睇下邊個位置先。然之後你知道咗之後，你就搣咗呢塊膜去。搣咗塊膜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用白膠漿，我哋擠少少喺度，或者你揾一啲膠又好乜都唔使咁多嘅，少少得㗎啦。就將你覺得邊啲花你做完之後覺得好靚嘅，咁你就將佢砌上去啦。我就掂一掂白膠漿喺個底嗰度。咁我大約我就預呢一個位啦。嗱，呢一個。咁你哋會望到咧，我哋頭先做完嗰個花心咧，呢度咧已經係有啲剪咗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唔多咧，你哋可以再加剪落去都得。咁都係咁樣去黐一黐個底，睇下個位點樣放啦，自己中意啦，隨意啦。
嗱，大致上就咁樣啦。我哋做完嗰個製成品，好啦，我哋嗰啲作品咧就已經做好咗啦，同埋個製成品我哋都黐咗喺塊鏡面度啦。咁而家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放喺呢一個座嗰度，放喺上邊嗰度。今日嗰個鏡面呢一個嘅花藝我哋做好咗㗎啦。咁大家可以喺屋企咧，可以用你其他嘅黏土去做唔同種類嘅花藝嚇。咁堂就完咗啦。